好啊，我講得啦，係咪？係啊係啊，嗱，咁我有個朋友啦，我唔識佢嘅，咁係我有個會友咧係用緊一個眼粉嘅，咁佢喺9月中咧就介紹我認識，咁佢個對眼咧係兩隻眼咧係塞咗嘅，塞咗咧就喺政府嘅眼科醫院嗰度睇開，咁醫生就話可以幫佢通，但係通完之後咧會繼續塞嘅，係咪淚腺淚腺塞嘅，咁就繼續塞。咁我就同佢講，咁我話你，佢今年係70，唔知74、75咁上下㗎啦。咁我就話你不如試下我呢間公司嘅眼粉。咁我可以將我本人話俾你聽，呢個眼粉點樣好處。我係糖尿上眼，有黃斑，但係我用咗之後，我個黃斑係冇咗，係淡咗，但係我用呢個眼粉。係食咗3年嘅，咁我話你試下用我呢個眼粉，咁佢 OK 好，我嚟啦咁我就9月中咧，9月頭啦，我就同佢上嚟公司，就做咗會員，就買咗8盒眼粉，咁佢食咗就真係好好，同埋個淚水咧冇咗，同埋對眼係靚咗、清咗。一日食幾多包？一日2包，一早一晚咁樣咯。係啦，早晚一日2包，咁啊食咗真係好好。咁我話你繼續食啦。咁佢話俾佢聽，佢先生啦，做完白內障啦，有呢個黃斑啦，即係叫做老年黃斑。我話都可以食。我話我好似我自己咁樣咧，我可以講咩可以食，但係佢話佢先生未必聽。咁我唔緊要，你食一輪先啦。呢個咧我哋嗰啲個黃斑咧會幫你我呢個眼粉啊會幫你食到你嘅佢好深近視1000度，我會幫你慢慢減咗。同埋會幫你收晒你所有嘅嘢，佢會幫你慢慢冇晒。我仲有個會友咧，佢係護士嚟嘅，佢喺聯合醫院嗰度做。咁曾經咧，佢俾媽媽用我呢個眼粉啦，佢唔信嘅，因為佢係買緊卡塔盧嗰隻眼粉，但食咗差唔多2年啦。咁你問我卡塔盧嗰隻眼粉好唔好咧，我就唔知。佢講俾我聽，朝頭早我個眼好精神，到下晝咧。2點鐘至3點鐘，對眼咧會跌咗落嚟嘅。咁我話你食下我呢個眼粉啦，佢不過食咗5日，嗰對眼係好精靈。因為嗱，聯合醫院有眼科醫院嘅，有眼科睇，佢去俾翻。我話你哋食咗一輪，去俾翻眼科醫生睇，由眼科醫生話俾你聽，我係睇唔到嘅。我自己食緊，我係由眼科醫生話俾我聽嘅。我話如果我係黃斑上眼，我2隻眼，我右眼有6粒，左眼有5粒。咁我係食咗呢個眼粉5個月之後，我翻去見醫生，由醫生話俾我聽，你個針你做激光嘅針窿係冇咗，你打咗9針，個9針嘅針窿開始收咗。咁同埋我隻眼係睇嘢係清楚嘅。咁你問我以前睇嘢清唔清楚咧？我睇嘢唔清楚。我去惠豐中心嗰度睇眼，打眼針，我睇唔到啲字，我睇唔到啲字，去撳 lift 撳成，我叫人幫我撳。甚至乎我去政府醫院嗰度睇個電視銀光幕，即係你哋攞咗個籌幾多號，我係睇唔到嘅。我而家係睇得好清清楚楚。你問我坐低喺酒樓，坐低喺餐廳，可唔可以睇到個餐牌？我都同佢講係睇唔到。我而家呢個朋友咧食咗個零月啦，佢話俾我聽睇嘢係清楚，同埋個淚水係冇，係一路一路少咗。我係有幾個會友咧係即係好似嗰年紀都係食我呢個眼粉，一對眼係咁流眼水啊。咁睇極醫生都唔好嘅，隻眼有水都唔好嘅，但係食咗我呢個眼粉係收晒嘅，係改善好好嘅。咁我你可以繼續試下。其實我哋呢個眼粉係幫到你好多。咁當時佢問我係乜嘢，我話我呢個眼粉全部都係天然植物，唔係你出邊講嗰啲。曾經有人問過我，去買呢個張智霖賣嗰個廣告卡塔盧咧，咁佢話佢有隻萬壽菊，咁你呢個有個萬壽菊，我話我唔知，我呢個萬壽菊係黃色，萬壽菊係有橙色，咁但係你問我橙色好唔好，定係黃色好咧？咁如果當然係 BE 嗰個黃色，咁我自己係過來人，係食咗5個月，翻去見醫生，咁由醫生去話俾你聽。咁而家用緊我呢個眼粉嗰個咧，就喺聯合醫院度做啦。佢媽媽早兩次講我聽，佢食咗呢個眼粉去睇眼，對眼好靚，好好。咁我話 OK 冇問題啦，即係我冇去呃你，我都係用真心去講俾你聽。我成日同你哋講，
DE 做緊呢個健康產品，我哋公司係賺你哋嘅健康，你哋背後話我賺你嘅錢，唔可以咁講。B 係賺你哋嘅錢，我哋就係咁樣咯。呢個就係咁。